我哋喺 Crete 嘅第3日行程呢，就會嚟到位於喺島上面西南部嘅 Samiria Gorge， 即係撒瑪利亞峽谷。為咗去呢個峽谷，我哋5點就起咗身，去搭呢個預早 book 好咗嘅 local tour 巴士呢，去到 Samiria Gorge 位於山頂上面嘅入口。由於佢個入口同佢個出口嘅距離甚遠啦，而佢哋亦都離 Hania 好遠喎，所以呢，就真係要靠呢個 local tour 呢去車我哋去入去同出返嚟嘅。加上個 tour 都幾平下㗎，搭2程巴士加1程船，再包埋 Samiria Gorge 嘅入場費，都只不過係15 € 啊！如果你要我自己 plan 啊，呢個行程我都唔知點 plan 啊。話雖如此，佢哋車我哋去買早餐嘅地方超爆貴，肯定收我傭啊！你哋記得去嘅時候呢，買定早餐啊。去到入口影張相先啦，做乜咁嚴肅啊？樹個樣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起行 Samiria Gorge 啦。頭先喺個旅遊巴嗰度，阿導遊先生係咁嚇我哋話係會好難行嘅，咁我估計係俾老友記聽，因為都好多老友記行山。但係其實呢，啱啱喺行1分鐘，已經覺得啲石係有啲滑嘅，雖然佢係有梯級，咁係都會保持留心嘅。一入到呢個國家公園，第一樣嘢就係見到呢個日出照住呢個滿布松樹山崗嘅景色，真係靈氣逼人啊！同你介紹返先啦，呢條撒瑪利亞峽谷行山徑就係喺撒瑪利亞峽谷國家公園裏邊嘅，好翹口啊！真係。咁呢條行山徑總長呢就有16個公里，咁行完呢，大約要5至7個鐘時間，咁視乎你個步伐有幾快啦。呢啲驢仔呢，就係喺公園裏邊負責擔抬嘅工作嘅。如果有行山人士不適，佢哋亦都會負責孭返我哋出去㗎。好啦，而家9點鐘，咁 Capturing my own fall。而家就9點鐘，咁咪行咗大約。How long have you walked for? An hour. 咗1個鐘，仲有4個鐘。啱啱嗰啲善弟都唔知喺呢個旅程嗰度發生咗幾多10次啊！呢個行山徑都算係我行過比較困難嘅一條啦。Is this the canyon? Gorge. Please talk about the canyon at some point. Oh, this is the canyon. But yeah, Gorge. don't know what the difference between a gorge and a canyon is, but there's some difference between the two. Okay. 啱啱提到峽谷嘅嗰一段呢，其實我哋係未到嘅。而家呢，我哋仲落緊山，因為落山嘅路程呢都非常崎嶇啊，亦都唔係太方便攞穩定器出嚟，所以個鏡頭呢係有啲搖晃，所以麻煩大家忍耐一下啦。我哋行過條橋啦，而家聽唔聽到水聲呢？其實呢段路已經係算係最唔難行噶啦，咁先至敢影啲 footage 俾大家睇。我連 gimbal 都冇用，所以比較笨。佢哋話飲得㗎喎啲水，You can drink the water。
冇錯啦，咁導遊叔叔呢喺車上面呢都有同我哋講呢，沿途嘅河水係可以飲用嘅，而喺中途休息站補給到嘅水呢，亦都係山水嚟嘅。咁初飲嘅時候都戰戰兢兢㗎，不過行5個鐘唔飲都唔得啦。而且山水真係有山水獨有嘅甘甜味，而且非常之爽口，同普通飲到嘅水喉水真係差好遠㗎。你乜但希望唔會肚痛啦？你睇下，佢啱啱孭完個背囊，背脊濕晒。Nothing。呢條行山徑呢，其實每年夏天先會開放俾遊客嘅，大約5月就會開放㗎啦。而每年開放嘅時間都唔一樣，咁詳情呢，真係要去返官方網站呢先至確認得到。之前都提過，導遊先生再三忠告過我哋呢條路真係要難行嘅。咁你哋初呢，仲以為係專登講俾老友記聽，但係殊不知啲老友記仲行得快過我哋。咁好明顯，好多老友記呢都係專業嘅行山人士。行山中途發生小插曲啊，就係我啱啱提到嗰啲驢仔呢，撞爛咗個圍欄，衝咗出嚟。咁啊，周山跑，咁嗰啲工作人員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好搞笑，都唔知點樣捉得翻嘞。見唔見到呢個綠色衫嘅工作人員啊？個樣好無奈。好靚啊！呢個衫真係。兩個地方都喺度靈氣，我覺得呢段都可算係成個旅程最平坦嘅一段啦。Hello，Hi Ashley。咁而家行咗2個半鐘，先行咗一半啫。咁而家體力都尚算 OK。咁咧頭先喺起點嘅時候買咗又係劏你一頸血嘅三文治咧，就係可以一陣間當午餐。嗰個三文治咧，其實就係2塊方包夾住一片卡夫芝士同埋火腿。How much is the sandwich? It was 14 euros for 2 sandwiches, banana, pastry, and a thing of orange juice. Orange juice. Well, it's bad, but not too bad. It could be worse. 好香啊，好多，因為全部都係松樹咧，就冇夾雜其他味，咁淨係聞到松樹嗰陣香味，好濃烈。你見到我咧，一路講都係要望住個地嘅，因為頭先一唔望住個地行咧就跣㗎啦。我同佢都係。好啦，我哋到咗第2個 checkpoint 啦。咁而家準備食我呢個好可憐嘅三文治啦。睇下，不過個 view 正㗎。行咗3個鐘呢，終於嚟到最著名，亦即係峽谷嘅呢一部分啦。咁嚟到呢度，梗係影翻張 selfie 先啦。
峽谷呢一段路開頭呢，仲有一塊警告牌提醒我哋要行快兩步，唔係嘅話呢，兩邊嘅碎石呢就有可能揼到我哋，咁所以我哋呢都行得好小心嘅。我從來咧都未試過喺峽谷之間行過㗎，呢度嘅景色真係超壯觀、超震撼。呢一段路呢，其實比我想象中長，但係呢，一路行呢都唔會悶啊，因為呢，佢行嘅時候呢，每一次轉彎個景個 view 嗰啲石嘅 structure 呢都唔一樣，所以一路都有新嘢睇，一啲都唔悶㗎。峽谷嘅呢一部分呢，仲有另一個名叫做 The Gate， 即係有大閘嘅意思。呢個名呢，起源於18世紀，當土耳其人入侵 Crete 嘅時候呢，當地嘅村民呢就逃難逃到嚟呢一個 gorge 裏邊。咁由於佢哋係峽谷啦，就好容易防守到。最尾呢，土耳其人呢喺呢個地點呢都係攻陷唔到嘅，所以呢，呢度亦都叫做 The Gate 啦。仲有中流水添。呢度就係個 canyon 嘅最後一段路啦。咁咧，我哋非常同意咧，佢咧每過一個彎，佢嗰啲石咧有少少唔同，所以一路都好多嘢睇。行完整段路之後呢，咁喺嗰個路線完咗之後，就有一間小 cafe 啦。咁 cafe 多數呢啲 cafe 呢，係起喺公園嗰度呢，都掠到你一頸血嘅，就好似我哋啱啱入去公園之前嗰間餐廳咁樣樣。咁但係呢間又好良心喎，一杯啤酒都只不過係2歐。咁行嗰段咁熱嘅路，咁飲翻杯冰涼啤酒係好開心嘅。行完行山徑，再行多20分鐘就會嚟到呢個海灘。咁呢個海灘都可算係我喺 Crete 去過其中一個最靚噶啦。嗰啲水真係好清好清，同埋嗰啲石呢係全部黑色嘅，好靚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懷住依依不捨嘅心情離開呢個。Is this place called Samaria? Samaria 啦，你個名都唔係好知添，唔好意思。話就話呢個旅行團嘅重點係行呢個 Samaria Gorge， 咁但係回程嗰程船景色都好靚噶。適逢今日係中秋節，咁我就祝我爹哋媽咪中秋節快樂啦！爹哋媽咪中秋節快樂！時日菜式有烤 portobello mushroom， 主菜有烤兔肉，同埋有薯薯嘅錦繡多春魚。好啦，我哋嗌咗呢個燒蘑菇，香就好香，好食咧。原諒我個頭髮。比我想象中好食喎！而家就試食呢個兔肉啦，都唔知咩部位打咩部位添。有啲乾心。呢個可能其他部位好啲咧，不過10分我俾5分。
好，今日就到住呢度先啦。我想講翻咧，如果大家有睇過我 Ohania Part One 嘅話咧，心水清嘅你咧都會知道，其實咧呢個 trip 咧已經係2018年夏天拍㗎啦。點解等到2年之後先剪好同擺上網咧？係因為其實咧唔知點解呢個行呢個 Samaria Gorge 嘅 footage 咧係真係好難剪。咁因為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樣樣都好靚啊，樣樣都好想擺落嗰啲片段度。但係咧又係諗翻話，大家睇嘅時候咧應該覺得樣樣都差唔多。咁所以咧即係掙扎咗好耐，最尾覺得好麻煩啦。咁最尾咧就冇剪到，最尾剪唔成。咁但係而家有翻啲時間啦，即係覺得應該要的起心肝剪翻好佢咧，就放翻上網俾大家睇下啦。同埋咧，因為當時影嘅時候咧，因為用 iPhone 6影啦，當時就得嗰個後置鏡頭影得比較好。咁好多時咧都盡量想要 quality 咧，就用後置鏡頭。所以有陣時咧影我個樣嘅時候咧，唔係咁對得咁正。咁所以有陣時係淨係影到咁樣潛咗水，或者淨係影到咁樣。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。咁我就其實都好想快啲剪埋餘下嘅行程，咁快啲放上網啦。其實我自己睇翻都好開心嘅。咁俾得咁多耐性，咁我好快就會 upload Part 3、4 and 5。我所有喺 Crete 嘅旅程啦。咁你中意嘅話就留下言啦，喺 Facebook 或者如果你喺 YouTube 睇到，就係咁啦，拜。